好，今日咧嚟到摩摩咖啡，咁咧就食我嘅冬至嘅自助餐。咁咧我入咗去噶啦，咁而家咧就拍下個環境俾大家睇下。咁因為咧而家就嚟係聖誕節啦，所以咧都好多聖誕嘅佈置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咧，未開始之前，我哋睇下有啲咩食先。你呢個好得意喎，呢個係咩嚟㗎？哦，梳芙力班戟。咁啊整緊梳芙力班戟，咁又有個朱古力嘅噴泉啦，有呢啲啦，有啲蘋果金寶啦、炸香蕉啦、葡撻。咁呢度就係一啲甜品嘅地方。哦，原來佢呢一入門口咧都係主要係甜品嚟嘅。你睇下，主要都係cakes啊，有呢啲咯。有啲咩食先？睇下先。聖誕士多倫。跟住就有聖誕嘅果子麵包，係啦，下邊都有好多甜品，好有聖誕氣氛嘅甜品，係啦。咁咧嗱，呢度有個聖誕嘅屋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又去睇下咧，仲有啲咩食？咁啊，趁而家，因為我係第一個入嚟㗎，所以咧就影咗俾大家睇先啦。如果唔係一陣間咧，影就唔靚啦。嗱，咁啊有呢度呢啲啦，咁就有沙律啦，冷盤有蝦啊、青口啊、長腳蟹啊，哇，有我中意嘅麵包蟹啊、螺啊呢啲喎，都幾多喎，有芝士啊，咁呢啲咧就 cold cut， 咁呢邊咧就係一啲嘅壽司同埋一啲嘅冷盤。仲有水果，好啦，咁咧係啦，去到嗰邊咧，呢邊咧就有蠔咧就有2隻，係啦，咁同埋呢邊咧就有刺身。另外咧呢邊咧就有綠粉麵啦，咁啊好多種款式嘅喎，有好多餸啊，唔同嘅餸啊，同埋有生麵啊、河粉啊，咩麵都有。好啦，再睇下呢度先。好，呢度咧就有廚師推介嘅乾貝田雞粥，哇，好大煲，好大煲粥。跟住咧呢度就係，哇，呢個好中式啊，赤靈芝紅心片燉瘦肉。然之後呢度咧就有沙巴龍燉啦，同埋咧呢個咧就係有骨火腿。啦，咁跟住仲有一啲嘅熟盤啦，例如呢個啦，魚腐浸菜苗啦，有3杯雞，有扣肉，係啦，有炆牛尾，啦，跟住就有呢個豬串骨，有焗肉丸，咁呢啲有啲炸物啦，有嗱呢度有係芝士焗菠菜薯仔啊、炸豬扒啊、天婦羅冬菇啊、椰菜仔配煙豬肉麵喎。哦，呢啲，仲有呢邊咧就有哇，有呢個蝦湯煮呢個文蛤啊，係啦，即係啲蜆殼類嗰啲啦。咁咧就呢度有一啲嘅雞肉啦、雞肉咖喱樣啦，都好多嘢食。呢度燒烤咧有羊餃喎，一陣可以試喎，好似幾好味。係啦，咁啊有啲呢個係牛肉咯，澳洲牛肉啊，炒鮮百合啊，好似幾正。咁佢呢度咧嘅刺身咧就包括有八爪魚啦、帶子啦、紅蝦啦、油甘魚啦、吞拿魚啦，同埋三文魚嘅。哇！呢個好似幾好味咁喎。豆豉鯪魚醬脆米餅配千島湖魚子醬，好特別喎個組合。好，第一個 round 咧就攞咗呢個生蠔，佢咧係每一隻款咧都會俾一隻你，咁啊有個兜仔咁載住，都幾骨子嘅。咁咧刺身咧就攞咗呢3樣嘢，個帶子食咗咯喎。好啦，咁另外咧呢啲凍盤嘅海鮮咧就攞咗都幾多種類，有鮑魚啦、長腳蟹啦、青口啦，同埋有麵包蟹嘅。咁咧佢呢個蠔咧其實就有2隻嘅款式，不過咧就相對比較奀啲嘅，係啊，比較薄肉咯。
食好多都唔覺得飽，係啦。咁但係就都鮮嘅，唔夠肥美係啦。咁啲長腳蟹咧，阿媽食咗好多喎，得唔得啊？唔係好好肉嘅，唔係好好肉。咁但係鮮唔鮮甜先？冇乜味，麻麻地咯。麻麻地。反而鮑魚你食得多，爽咯，但係因為冇乜味咯，四隻，有4隻，係啦。咁樣樣叫做有啲咯，中規中矩咯，咁想講下個麵包蟹，其實我不嬲都好中意食麵包蟹，但唔知點解咧，呢個係第2嚿，兩嚿咧都係冇乜味，比較淡口咯。嗰個膏咧都係比較淡味。我之前食過啲咧係好好味，食完一嚿又一嚿，但係呢一度嘅麵包蟹咧就一般。咁咧其他嘅一啲刺身咧，帶子嗰啲係 OK 嘅，三文魚都可以啦，但係我覺得嗰個煙三文魚好食啲咯。我呢個 round 咧就攞咗啲牛柳啊，攞咗啲魚啦，樣樣攞啲encore 咗鮑魚，咁試呢個西湯蘑菇湯，同埋呢一度咧亦都有有梅菜扣肉啊，好邪惡啊！好啦，我哋3隻龍蝦，開邊蒜蓉龍蝦都嚟齊晒啦。好，幾多2件咯？我呢度就係攞法國鵝肝嘅。好，今次我攞咗呢個，攞咗少少沙巴龍躉，呢個魚腐，呢個咧就羊架，呢個咧就 encore 鵝肝多士，跟住呢個就係嗰個豆豉鯪魚醬加咩千島湖魚子醬，係豆豉鯪魚，係啊，好有豆豉鯪魚味啊！你食唔到咩？食唔到。係啊，跟住就攞咗呢個煮呢個係咪花甲定咩啊？花甲，類似蜆嗰啲啦，係啦，煮咁樣。唔係花甲嚟㗎，點嚟？佢話廚師推薦啊，好辣辣地喎應該。試啊，大家一齊試咯。好，我試一試呢個赤靈芝紅心片燉瘦肉湯，係咪真係媽媽講咁苦啊？喂，呢個係咪赤靈芝啊？呢個喎，赤靈芝，跟住有嚿深嘅，係啦，唔知去咗邊啦。呢嚿哇，大到不得了嘅心片，跟住有嚿瘦肉，係咪真係咁苦咧？少少咯，其實我又唔係覺得好苦啊，少少甘甘地咁樣咯 ，OK 嘅。通常好味嘅嘢，有益嘅嘢就唔會好好味，好好味嘅嘢又唔會好有益嘅。咁可以入口嘅，食咗咁多肥膩嘢，應該呢個都可以，係咪解一解膩咧？嗬。好，呢個繼續飲先 ，OK 啊。我呢度就係整緊呢個梳芙梨啦，梳芙梨鬆餅啊，整咗出嚟就係咁樣噶啦。然之後就再自己加啲醬料，係啦。咁而家咁樣一個個咁樣咯。反得啦。好耐飲啊！咁細個咧唔會好飽咯。之後就係咁樣嘅樣，然之後加啲醬。好，嚟到自助餐尾聲，做一個總食評先。咁咧，今日嚟食呢個自助嘅晚餐咧，咁就so far so good 咁啦。嗱，呢一度一入嚟咧就有啲聖誕嘅裝飾啦。咁然之後呢度咧就有啲地方可以夾糖果嘅，係啦。咁咧一路入去咧，呢度咧就係一個甜品區啦。咁我頭先就食咗一個雪蓮子百合薏米糖水，係好好食嘅。跟住就食咗呢一個嘅梳芙梨，亦都好好味嘅，因為現製同埋佢有好多嘅配料可以揀啦。咁咧就有朱古力噴泉冇食到嘅，呢一啲我都好少食啊。咁啊食咗杯雪糕啦。咁咧蛋糕嗰方面咧，我都係食咗唔係好多嘅啫，因為咧我就覺得呢啲我就一般嘅。咁但係咧，我見到佢咧嗰個蘋果批咧都好似幾好味，係啦。咁同埋呢啲咧都幾特別嘅，櫻花玫瑰栗子薯頭蛋糕。咁仲有上邊呢一啲嘅聖誕果子麵包咧，咁平時以前都食過，所以咧就冇試啦。咁另外仲有一個咧，其實咧我都想試㗎，就係呢個桂花杏仁豆腐。咁咧我就未食嘅，咁啊可以一陣試下。好啦，咁咧另外咧
再睇翻嗰邊啦，嗰邊咧就係一啲嗰啲凍海鮮啦，同埋湯。呢度咧就分別有一個中湯，一個西湯。中湯我就冇飲到喎，咁同埋喺呢度咧冇寫係咩湯啊，但我見到好似有啲青蘿蔔嘅嘢咯，應該係青蘿蔔豬骨啊嗰啲啦。咁而呢個湯咧，西湯咧就係一啲蘑菇湯咁樣。咁呢個凍海鮮咧就有蝦，咁我就冇食到呢個，因為我食咗刺身嘅蝦。有食青口，夠大隻，夠爽嘅。咁呢個嘅長腳蟹一般水準咯，基本嘢。咁同埋有啲沙律啊。咁呢度啲沙律咧，我就會食到呢個火雞南瓜沙律。嗰個南瓜大嚿好味。係啦。咁呢度就嗰啲高級咧，就一般水準咧。個煙三文魚唔錯。咁我特別推薦咧，就係嗰個鮑魚咯。鮑魚咧就好爽口彈牙嘅。咁呢個都係基本嘢，都 OK。咁反而咧麵包蟹我有少少失望嘅，我因為之前咧去過第二間酒店食咧就好味好多，呢邊咧就唔夠香喎啲糕，唔知點解咧食咗2嚿麻麻地。咁呢邊就啲水果啊咁樣啦，同埋一啲嘅呢啲咁嘅中華沙律啊呢啲咧我就冇乜點食，壽司咧我就更加冇乜點樣食。係啦，咁但係咧我極力咧就覺得呢一個咧係好特別嘅。就頭先咧就食咗2嚿啊，就呢個咧豆豉鯪魚醬脆米餅配千島湖魚子醬，我覺得個味真係好得意啊，係一個豆豉鯪魚味嘅一劈魚子醬咯。咁嗰個脆米咧又都好脆，所以都幾好味，幾得意。咁另外咧刺身嗰度咧，我主要食咗牡丹蝦、紅蝦三文魚同埋帶子，咁啊基本水準之作啦。咁蠔就比較奀啲啊。好瘦啊！咁粉麵啊冇食啦，呢啲係啦，因為都幾飽啊，所以冇食到。咁咧粥嗰個田雞粥咧，因為我平時我係唔食田雞嘅，所以我就冇食。但係咧阿麥生有食過，就基本啦，個樣又好靚咯，但係呢度就麻麻地啦，係啦。咁呢個湯咧就係好滋補嘅，我媽飲過就話比較偏苦一啲，因為佢係赤靈芝紅心片燉瘦肉啊，咁咧就佢話有啲苦啊，所以咧飲唔晒。咦，媽媽你行出嚟啊？你想食乜啊？好啊，沙巴龍躉啦，睇下。睇下啫。頭先你又食咗啦，沙巴龍躉又食咗啦，呢個又食咗啦，牛肉啊食咗啦，牛肉食咗啦，你再去睇下寶菲有咩想食？有嘢食想食喎。係啦，咁個臘味飯咧，我見佢好正嘅，但係因為好飽，你睇下幾正。哇，好似但係咧冇乜發過市啊，因為好飽。咁我有食過魚腐嘅3杯雞，我又冇食嘅。但係咧嗱，呢一個咧就係推薦嘅麗湖扣肉煲，一個真係1嚿起2嚿止好啦，因為好肥，但係入口即溶。咁呢個都冇食啊，燴牛尾。呢個咧盲槽魚咧，阿媽就有食過，就一般啦，即係一定係比個沙巴龍躉咧鹹㗎啦。呢個咧我有食啦，呢個就係醬烤豬串骨，好味，我覺得好味啊！呢個就有少少似IKEA 嗰啲肉丸咯。咁呢啲炸物就冇乜點樣食啦。另外頭先食咗呢個啦，蝦湯煮呢個蜆啦嚇，好大隻㗎啲蜆。咁咧嗰個湯咧係我覺得係有少少似龍蝦湯咯，幾好喎，幾好味嘅。咁呢啲都冇乜食啦，咖喱嘢就係啦。咁呢一度咧就主要就食咗個羊架，羊架咧就唔太酥，非常好味。跟住咧另外嗰個鵝肝咧就食咗3件，所以咧而家都好飽。咁咧基本上呢一度就係咁樣啦。咁飲品方面咧就喺呢一邊啦。咁就有呢一隻嘅啤酒啦，不過見到好似冇人飲喎，竟然係啦，冇人飲啤酒啦。咁然之後咧就有啲咩嘢飲咧？就有呢個月桂冠，係啦，一啲日本酒啦。咁咧我就有飲到紅酒任飲，白酒任飲，跟住有啲果汁有冷熱水茶，有咖啡機。係啦，咁咧就呢一度咧就影晒飲品啦。咁所以咧就呢一度就唔算太多嘢食，但係基本嘅嘢都有嘅。咁亦都冇話之前咧有好多人都話石門呢間 Momo Cafe 咧麻麻地嘅啫喎咁樣。
咁我覺得都 OK 嘅。咁同埋以佢今日我哋買嗰個價錢咧，就係千零蚊，1060幾蚊，3個人嘅價錢咧，平均每人350幾蚊嘅食夜晚 buffet咧，咁我覺得咧就個價錢都基本係對得住呢個價錢噶啦，但係再貴啲咧就一般啦。係啦，咁今日咧其實都有成90%嘅人入座啊，係有1-2台係冇人坐嘅啫。咁所以咧就都唔錯啊，嗰個入座率係啦。好，咁啊基本上介紹咧就介紹到呢度。好啦，拜拜。如果鍾意我拍嘅片，記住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啊！